Hello，今日係一個週末，咁咧因為聽日咧就德寶怡高呢個單位咧係要進行尾縫嘅一啲施工，咁咧我哋提前今日先嚟做好一個提前嘅動作，令我哋上去睇睇呢個單位。咁咧而家現場都係幾靚仔嘅，咁我哋要將我哋啲保護拆咗，咁日要進行一個尾縫嘅一個動作。咁順便咧，我哋亦都係將一啲要清除嘅一啲施工嘅一啲垃圾，咁樣進行修正下。OK，let's go。Later， 我哋就已經係將邊嘅保護全部已經拆晒，咁亦都係執順咗、掃咗成個地面，亦都係將我哋嘅物品歸好類。咁樣咧可以方便到我哋一個尾縫嘅師傅去進行呢個尾縫嘅一個施工嘅。了解更多大湾区装修咨询，记得点赞、关注、收藏，解锁更多本地装修攻略。